虎啊？邊隻？你信佢啦，我哋見到佢咪見到啊。係咯，我都近視眼你又信。有車停嘅時候就係㗎。多車停嗰陣時，啊，可能有。點解做咩啊？哦，呢度全部喺呢度瞓。哦，係哦，老虎仔嚟嘅啫全部嘛。瞓晒啦。哇！老虎佢唔暈嘅嗬。咁細隻嘅啲老虎。叫佢關窗咯。白虎啊，仲有一個白虎喺度，一隻白虎。東南白虎。嚟啦嚟啦嚟啦，老虎嚟啦！瞓中午覺喎。呢啲肥大好多，唔使吊頸都死。呢佢喺度。啲有好多嘢食嘅佢哋。啊！佢哋唔會上去捉熊嘅咩嗬？呢有人餵嘅。開揀翻開㗎，因為個門有個門喺度噶嘛，有個門，呢啲都嬌生慣養，都唔使打嚟噶啦，有人餵嘢佢食嘅。或者又餵可能強可能遊客去食咧，係啊，佢話你上去同佢打個招呼啦。仆街直死！我話你話你睇就直死啦。之後為獅子。佢每個地方都有架呢啲車喺度守住。鬼用咩？呢啲車人車，唔係，佢可能係啲人車貨走唔到。個白老虎啊！邊啊？白色。我話白老虎。白虎。白虎。唐白虎。前線遭過投胎轉世啊！嗰架車死嘅。哦，好危險喎！嗱聲退下先㗎嘛。屌你老味！嗰隻唔敢跟住佢。我哋可以衝㗎。影完未？走。我一直喺度影，不過你手機度。呢度有隻老虎啊！邊度？我呢隻黃色嘅。我依啊！呢隻大隻啲喎。我依啊！啊，原來老虎都咁細嘅喎，呢啲。啊，靠邊係最好㗎啦。可能呢種係比較細嘅，呢啲都唔算係嫩嘅啦。啊！靠邊睇得清楚啲係嘛？哎！喂，老虎望過嚟，望呢邊。Hello。嗰個先。耶！啊，啱遮住喺棵樹度。哎呀，好爽！哎呀！哦呀！好大隻，我哋咁高。嚟啦嚟啦，撲過嚟啦！好。哇！有到嗰個咩啊？獅子下邊一個。有時。下一站。呢啲仲唔爽，做獅子嘅呢度。有時獅子嚟啦。咁麻嘅。獅子王係巴新啊！應該未到。嗰度啦，係咪啊？嗰一紮瞓喺度嗰紮。哇，係啊，全部喺度瞓。在哪裡？哇！啊，做咩？真係唔啱時喎！你全部差唔多喺度瞓覺。係你啱食完中午飯。我女未食飯。差唔多個個都喺度瞓，全部都喺度瞓。哎呀，慢慢嚟嚇。哦，幾多頭啊？點下先咯。呢啲比老虎大啲，呢啲乸嘅啦，公嘅咧？唔知。你又識睇？呢啲肯定乸嘅啦。乸噶嘛？點睇啊？要公嚟先，頭你活咗呢？超活動。一超呢冇活動嘅呢。呢隻咪公咯。呢度啊？哦，呢隻咪公啱。係。哎呀，雄獅。比老虎大得多啦。哦，啱好，啱好，啱好。Hello。望呢度嚟，喂。死氣沉沉的。
冇乜意思嘅啦，呢啲都有啲想吊頸嘅啦。哇咁大隻，比個籮柚仲大，個頭比個籮柚仲大。邊有冇？可能放阿強落去可能會有生氣啲喎。新氣咯，真係新咯。 600 km 啦，我有屌！鑊氣添喎。鑊氣，往呢邊嚟嘛，獅子先生。搞轉大咯。Hello，即係鋪嗰嚟老執對黑佬，呀，你叫我頂樽嘅喎。你叫你夠鬧咯。啱對聲。你佢係超人呢？可能。哎呀，黑頭要對對街㗎。人哋保護或者野生嘅一樣嘅。冇乜嘢。哇，全部都係得幾隻啫喎。選兩選學啊！我黑係咪對黏㗎？呢班ตัวเนี่ยตักเสียบ 喂，話個樣可能攰嘅嚇。哇，都係玻璃架嚟嘅。玻璃架。呢個部行攰，話個樣行攰。又要下一站恐龍。有恐龍咁。可能都係得好似得6個啫。下一陣大象，完成係嘛？大象咩？仲有嘅。有冇坑啲？嗰邊啊？白沙乜咁好賺？見到成龍嗰邊。咩嚟嘅？再下一站有冇野人啊？哦，袋鼠係嘛？鹿啊？鹿啊！邊度有鹿啊？長頸鹿？嗰度咯。啊，長頸鹿。唔係長頸鹿，鹿啊！啲鹿仔嚟嘅。唔得，我要換一個先得。哦，後邊係大啲喎，好拍啲喎。哎呀！我都換。唔得換。怪唔得，頭先我喺呢度咁難拍。啊，咁熱至過唔唔熱啊？到。開冷氣啊！嚇？開啊！熱啊！熱啊！我翻嗰啲你咯。開你撥一撥個冷氣啊！哎呀，我仲有另外一個靚女添。哎呀！你要開先開個冷氣㗎，你做個風口啊！哦，係咩？不好意思。哇，係咪靚女嚟嘅？係喎。馬騮喎，咦？會行喎！哇，好靚嘅女人喎。黃益啊，小妹妹過來。哦，黐女。小妹妹過來。貓仔。我識呢度冇去開槍。哎，我哋下面嘅條呢靚嚟啦。對啊。即係要求輔助座位。近碟要數碼嘅嘛。啲乜春啫？啲。要行哦，下個地址串得頭搖佢知啊！啊，你背啦，冇見半年。係叫。打回嘅。有冇嘢學嗌你啊？對唔嘅。呢個叫佢哋學嗌。都喺度撩哎，部車曉嘅嗬，河北佢。老街。唔知啊。哎呀，個爸呢嚇，係咪？被鬧呢？啊，用佢啦！啊，bộ intro nè, à chào nè, intro cái nè, tóc cao nè. 我喺度走嘅嚟喎。啊哈，intro hỏi. 本呢邊俾人鬧啫你。好多位行啊！係啊，車入邊仲有一個添，你影照啊，4個喎，我5個咯喎，5個，超多。我係6個。嚟啦，有嘢食啊，嚟齊啦。係啊。我可以哦，又出咗個7個咯。哇！佢全部喺嗰啲食醬嗰度出嘅嚇。我都你打咪魚，打咪魚全部嚟。啊！有個牌士嘅度，啊咁快嘅嚇。bang nướng tua cầm rồi uống tua cài kìa. Nó mặc cầm uống lôi cầm cho thằng uống tua. 唉，冇買到紅蘿蔔真係好唔爽。係啊，如果唔係照下都照相都過癮啲。哇！呢個綠，哦咁清。呢啲人哋都會斬住梗係啦，值錢啊嘛。後面又有一個靚女喎。
唔係喎，仔嚟嘅喎。冇軍超自己屌你咯！個仲個口嗰度仲有一個，佢又去攞，太貪心啦係嘛？啊！呢啲佛像係咪真嘅咧？喂，呢度有啊！誒，個係啤嘅嚇，我講啲。唉，唔錄啦，睇過好啦，錄到好攰啊！強啊！呢個或者啱啊！都要睇嗰邊啊啲人，嗰邊有嘢睇係嘛？啊，一路都俾留腳嘅，係咪？用到 N 啊，不能嘅，交送咯。哇！呢啲係星星係嘛？哎，條嚟㗎，似係星。啊哈，見到條嚟㗎，喂，喂，嗱，我唔知啊。果然能就佢條仔啊！嚇對唔知啊嘛？呢個梅花鹿。哦，呢啲超堅嘅喎，超邊嘅？知唔知啊？超邊？嗰啲係咪啲二隻嘅嗬？裝咯，求其咁裝嚟啲雪架。而家啲件行唔咗啫嘛，要條對件，而你嚟背落喺你一條咧，嗰啲係畫住一陣用潮到啲啦。應該係。紅毛猩猩我睇咗紅毛猩猩。馬騮蛇。嗰個前面一隻啱啱瞓醒。哇！下邊兩。哇！一個係六兩㗎，眼你叫啊？嗰度啊？啊哈，呢個隻字嘅。遮住破嘅咧。啊，好嘅。後面有碌放碌。哎呀，用件貨攞嚟燒晒嚇。唔 sell 啦，咪拍咗啦。紅毛猩猩。遮住破。食咩啊？食蕉，日照啊！蕉皮都食。好多我兄弟喺度哦，喺個吊桶度嚟嘅，喺似咁喎。喎，佢喺邊度攞蕉食咧？嗬，又係人哋俾佢㗎。啊，好多人中意。啊哈！好惡啫啦啲嘢。而家真內陣動物保全訓練啦，朋友就日照係啲貓。陪佢啫咧。哎呀，把啲街噶啦，陪之後，即係地頭咧。要調解學你咯。咩喺度轉？哇！強啲嗰隻字係嘛？唉，就到小啲半一隻字嚟咯嗬。無限你重複啲一嚟隻卡一杯杯入去咧，哎呀我嚟呢！本來事情俾你知啊。